大家好，歡迎返嚟 JC 集談頻道 The JC Talk。今日帶大家嚟到號稱係性價比最高嘅自助餐，呢度有齊晒差唔多最受歡迎嘅食物，包括生蠔、和牛、龍蝦、鵝肝，仲有海膽等等，仲有埋海景睇添。究竟呢間自助餐係咪真係咁抵食呢？如果你想知道，就記得睇埋落去啦。如果你都中意睇呢類型嘅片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， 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！冇錯啦，今日我要帶大家嚟嘅就係位於銅鑼灣世貿中心嘅 Mr. Steak 食佢嘅晚市自助餐。講返 Mr. Steak， 其實佢喺網上嘅評價一路都唔錯。我見到佢已經好多年喺 OpenRice 嘅開飯熱店喺自助餐呢個系列攞到頭5名，而咁多年來佢都係唯一一間唔係酒店自助餐可以入選嘅，所以我就決定同大家去試一試呢間自助餐係咪真係咁正啦。一去到餐廳門口就見到一隻超大嘅左河牛，未入到去已經知道呢間餐廳係以和牛做主打㗎啦。咁佢嘅晚市自助餐呢，就係由7點半食到10點嘅。好啦，咁帶大家入去睇下先。見到呢間餐廳有一半嘅座位都會望到維港海景嘅，而呢間係7點幾，日落嘅時候景色都唔錯。一入門口嘅甜品部分就擺晒世界盃嘅裝飾，都幾有氣氛。再行過少少就會有個中島，擺咗各式各樣嘅前菜同埋冷盤，包括有唔同款式嘅沙律、迷你撻、火腿，仲有煙三文魚等等，款式都好多。前菜嚟講，我覺得都幾有心機做。然後再過就係刺身櫃，有玉子、赤蝦、赤貝、虎蝦、八爪魚、油甘魚、臘魚、三文魚，仲有龍蝦，仲有冇 show 出嚟嘅海膽手卷都係喺刺身櫃度攞嘅。再隔離就會有壽司同埋迷你魚生當。再過隔離咧就係好受歡迎嘅生蠔。而刺身櫃嘅另一邊咧就會有啲凍海鮮，包括有蝦、蟹腳、蜆、青口同埋螺，而旁邊仲有唔同款式嘅芝士同埋紅白酒任飲，當晚都好受歡迎㗎。隔離仲有咖啡機、橙汁、冰茶水等等，但係呢個位就長期都有攤水喺度，搞到我都唔係好想行過去。同埋我試咗佢個橙汁都真係幾難飲。而當晚嘅雪糕櫃咧就有7款唔同嘅雪糕，有一啲係 Häagen-Dazs 嘅，有啲係 Mövenpick，仲有啲佢就冇寫牌子啦。呢啲雪糕係可以配搭 waffle 嚟食嘅。再過隔離咧就係熱薰嘅部分，熱薰嘅選擇都唔少，包括有燉湯同埋各式肉類。仲有呢個鮑魚鵝掌冬菇花膠煲，睇落去非常之澎湃啊！唯獨是係呢個賣相乾爭爭嘅意粉，成晚都冇乜見過有人食。然後就去到呢間餐廳嘅主打，就係有幾款唔同嘅左河牛菜式，可以見到佢嚿和牛嘅油花係非常之靚嘅。咁我一陣再同大家逐樣詳細介紹下。再過隔離就有北海道白華豚壽喜燒，同埋呢個師傅即煎嘅鵝肝。睇完有咩食，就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食嘢啦。首先攞咗前菜先，呢度有好多唔同款嘅沙律，包括龍蝦沙律、南瓜沙律、芝士番茄沙律等等，全部我都覺得幾好食嘅。同埋佢啲擺盤都幾靚，所有生果都切成唔同形狀嚟做裝飾。另外個煙三文魚撻都做得幾精緻，而且個煙三文魚質素係 OK 嘅。然後我就去咗刺身櫃食刺身啦。呢度有限死，每次最多只可以攞4款刺身，而每次嚟攞咧可能都要排少少隊嘅。同其他自助餐比咧，連龍蝦都要喺刺身櫃度攞咧，感覺上有少少孤寒。而海膽咧佢就冇特登擺出嚟嘅，我都係見到其他人攞我先知道有嘅。咁第一次攞咧，我就攞咗三文魚、赤貝、龍蝦同埋海膽手卷。三文魚同赤貝咧食落去都真係幾好食，食得出好新鮮。而且佢三文魚都幾厚切。至於個海膽手卷呢，
食得出個海膽係好食同埋新鮮嘅，但係同上次介紹嘅 Sheraton 自助餐一樣，個份量都係比較少。至於有冇得走飯，我都幫大家問過啦。要海膽手卷，我想問海膽手卷可唔可以走飯或者小飯㗎？可唔可以走飯或者小飯？哦，好啊。睇嚟暫時都係得萬麗海景酒店可以做到海膽手卷唔要飯。不過咧，呢度嘅價錢相比 Sheraton 同埋萬麗海景酒店就真係平一大截嘅。之後我仲食咗蟹腳同埋赤蝦，個赤蝦感覺上就冇我上次食嗰 round 嘅刺身咁新鮮啦，覺得佢有少少腥味。蟹腳雖然就未至於好鮮甜，但我都覺得 OK 嘅，我都食咗幾 round。然後大家見到呢個長龍呢，就係排隊拎生蠔嘅，基本上全晚呢個位呢都係有人排緊隊嘅。咁生蠔呢，我都唔敢食太多嘅，咁就今次試咗2隻啦，但係都食得出去肥美同埋新鮮嘅。而我食完第2日呢，都係冇肚屙嘅，咁都叫做過咗下口癮。然後就嚟到今晚最吸引我嘅佐賀牛啦，呢度總共有3款用咗佐賀牛整嘅菜式。第一款係可以見到師傅即場將一大嚿和牛切成薄片嘅佐賀牛鐵板燒，食落非常之肥美，但係油脂對我嚟講有啲太重，食落成口油咁，所以我就淨係食咗1件啫。再食得多呢，可能會覺得有啲漏。而和牛隔離嘅呢一碗北海道豚肉壽喜燒呢，我覺得好有驚喜喎。當晚我都 encore 咗幾次，豬肉都有啲油脂，但係肥瘦就比較適中，入口即溶，一啲都唔硬。同埋佢啲蔬菜同埋金菇都入晒味，咁呢個我就真係覺得好好食嘅。然後呢個呢，就係慢烤佐賀牛扒，呢個煮法呢，就冇頭先個鐵板燒咁油膩啦。如果佢可以再熱少少嘅話呢，咁就可以更加凸顯呢件和牛嘅香味啦。最後一樣佐賀牛嘅菜式就係隻燒和牛壽司，大家見到佢火隻嘅時候就真係整得好吸引嘅。不過啲壽司飯咧就有啲太硬啦。我個人覺得呢度嘅佐賀牛的確係好高質，油花非常之靚。而呢3款菜式入邊咧，我最中意嘅咧就係個牛扒。食完和牛之後，我就試咗呢個鵝肝多士配黑醋醬。鵝肝我覺得厚薄適中嘅，配埋個黑醋醬咧就可以解翻啲膩啦。食到半路經過個雪糕櫃隔離咧，就俾呢啲一碟碟好靚嘅滑碟吸引咗。Mr. Stick 其中一個最出名嘅賣點係可以即場滑碟，當係見到有人俾張相師傅畫，佢都畫到出嚟嘅。我覺得師傅真係好犀利啊！而我就梗係畫翻我自己個 channel 個牛牛 icon 啦。滑碟嘅玩法都好簡單，就係喺張紙度寫低你想要寫嘅字句，再俾師傅，大概等5分鐘左右就可以出嚟攞翻噶啦。個滑碟會配上一個朱古力心太丸，影起上嚟都好靚。當係見到有好多人都係用嚟慶祝生日嘅。至於個朱古力心太丸呢，個朱古力味就唔算好突出，而中間個餡呢，我就覺得偏水咗少少。如果佢可以結少少呢，就會更好食啦。不過其實香港可以即場滑碟嘅餐廳真係唔多，我覺得呢方面呢度真係非常之抵讚。食完心太丸我就繼續食熱葷，不過呢個時候已經冇晒乾淨嘅碟提供，搞到我要用啲碗去裝住唔同嘅嘢食，呢個位就真係要扣分啦。咁我仲食咗牛面客、豬腳薑同埋叉燒。其實全部味道都 OK 嘅，但係用碗食就真係會搞到所有味都撈埋一齊。之後仲飲咗佢個淮山栗子燉烏雞湯，飲落都幾清甜。咁最後咧就食甜品啦，呢度嘅甜品賣相都唔錯，而且款式唔少。除咗有各種蛋糕之外咧，仲有豆腐花、麵包布甸、芋圓等等。然後就拎咗雜果撻、香蕉 pancake、荔枝味啫喱、拿破崙同埋黑芝麻糯米糍。我覺得最好食就係呢個香蕉 pancake， 有好多 cream 同埋香蕉。然後拿破崙咧就麻麻地，食落冇咩吉士餡。到最後就講翻個價錢啦，見到佢 menu 上面嘅價錢係咁嘅，但係其實佢都不時喺 K 字頭嘅旅遊平台會做優惠嘅。建議大家可以等佢做翻買1送1或者買2送1有優惠嘅時候預訂呢，就更加抵食啦。我覺得如果大家買到呢啲優惠嘅話，咁性價比就真係非常之高啦。最後多謝大家睇到嚟呢度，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，就記得 like、comment and share， 最緊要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